格林童話：小紅帽。從前有個可愛嘅小女孩，佢好鍾意戴住嫲嫲送嘅紅色帽，於是大家就叫佢小紅帽。有一日，媽媽準備咗一啲食物俾小紅帽送俾生病嘅嫲嫲。小紅帽愉快咁答應咗。媽媽叮囑小紅帽要好好咁行，唔好跌親，唔好離開大路。小紅帽應承媽媽會小心嘅。嫲嫲住喺村外面嘅森林入邊，離小紅帽屋企好遠。小紅帽啱啱行入森林，就撞到一隻狼。小紅帽唔知道狼係衰人，所以一啲都唔驚佢。狼同小紅帽問好，小紅帽都向狼問好。狼問小紅帽要去邊啊？小紅帽就話俾狼聽，嫲嫲病咗，佢帶咗啲好味嘅食物送俾嫲嫲，希望嫲嫲食咗之後可以盡快康復。狼就同小紅帽打聽嫲嫲住喺邊啦。小紅帽好誠實咁答：嫲嫲嘅屋企就喺3棵大橡樹下邊，下邊係有啲核桃樹嘅籬笆嘅。狼心入邊諗，呢個小東西啊，好似好好味，肯定好味過個老太婆啦。等我諗下計仔，點樣令到佢哋兩個都逃唔出我嘅手心先。狼陪住小紅帽行咗一陣，然後就對小紅帽講：你睇呢度啲花幾靚呢，仲有啲雀仔，佢哋唱歌咁好聽，森林入邊啲嘢咁美好，你應該細心欣賞嘅。小紅帽抬起頭睇到陽光喺樹木之間來回跳躍，美麗嘅鮮花喺四周開放，就諗而家天色仲早，都應該係要摘一束鮮花俾嫲嫲，氹佢開心嘅。於是小紅帽離開大路，行入森林入邊摘花。佢每摘一朵花，就硬係覺得前面仲有更加美麗嘅花，又向前行啦。結果一直行到去森林嘅深處，就喺呢個時候，狼已經搶先跑到去嫲嫲屋企敲門。邊個啊？嫲嫲瞓喺床上邊問：係小紅帽，我想送啲食物俾你，請開門啊！你自己開門就得噶啦，我冇力啦，行唔喐啦。狼拉開門，一入門就衝咗去嫲嫲嘅床前，將嫲嫲吞咗落肚，然後着咗嫲嫲套衫，戴佢頂帽，瞓喺床上邊，仲拉埋簾添。但係呢個時候嘅小紅帽仲喺森林入邊採花啊，直到佢攞唔到咁多花，佢先諗起嫲嫲。於是佢又重新上路去嫲嫲屋企啦。小紅帽嚟到嫲嫲屋企，大聲咁同嫲嫲問好，但係聽唔到回答喎。佢就行去床前邊拉開條簾，見到嫲嫲瞓喺床上邊，頂帽拉到好低，遮住咗塊面，個樣好奇怪。咦，嫲嫲，點解你個耳朵咁大嘅？為咗更加好咁聽你講嘢嘛。嫲嫲，你對眼咁大嘅？為咗睇你睇得清楚啲嘛。嫲嫲，你隻手又咁大嘅？咁可以攬你攬得實啲嘛。嫲嫲，你個嘴都大到好得人驚啊！
咁咪可以一啖食咗你啦。狼一講完就喺床上面跳起，將小紅帽吞咗落肚。狼食飽啦，重新瞓上張床上邊瞓覺，仲扯晒鼻鼾添。有個獵人喺屋前面行過，發現老婆婆個肚大得驚人，佢心諗：我去睇下係咪出咗咩事先。獵人入咗屋，嚟到床前，發現瞓喺度嘅竟然係一隻狼。佢準備向狼開槍，突然間又聽到狼嘅肚入邊有啲奇怪嘅聲音，諗起狼好可能將老婆婆吞咗落肚，於是就拎咗一把鉸剪，將呼呼大睡嘅狼嘅肚皮剪開。佢啱啱剪咗2下，就睇到紅色嘅小帽。佢再剪2下，小紅帽就跳咗出嚟啦。哎呀，嚇死人啦！狼嘅肚入邊黑蚊蚊噶。跟住嫲嫲都行咗出嚟，只係有啲透唔到氣啫。小紅帽馬上跑去搬咗幾塊大石頭，塞入狼嘅肚入邊縫好。狼醒咗之後想逃走，但係嗰啲石頭太重啦。佢一行出門口冇幾步就跌咗入河入邊，浸死啦。如果想聽多啲廣東話故事，記得訂閱我哋啦。下次見。